你好啊，景哥。Hello，吓吓，講英文嘅係咪？阿景啊，講英文嘅係咪啊？唔係啊，哦，咁緊張嘅，你做乜咁緊張啫？結咗婚未啊？未啊，未啊？你今年幾歲啊？ 24，哦，有冇拍過拖啊？未啊，哦，好怕醜啊！24即係幾年出世嘅？ 02，哇，收咗個紅包喎！02啊，咁你又諗住想揾一個點樣嘅女人啊？對我好嘅，點樣好法啊？姐姐好啊，定係妹妹好啊？妹妹啦，點解只會妹妹嘅呢？你咁後生，你唔揾個姐姐唔得咩？啊？喂，細我2歲都得啦，細你2歲都得啊？大你10零20歲得唔得啊？大咁多唔好啊，你嗱，好似我咁鳩靚嘅喎，你哋哋唔可以啊，點解啊？你覺得我老唔老啊？唔老啊，係咯，你覺得你媽咪後生定係我後生啊？梗係你後生咯，係咯，有冇心動嘅感覺呢？冇啊，屌！點解你冇心動嘅感覺嘅？咁你走入嚟做乜鬼嘅？你聽乜嘢嘅？我之前刷到你嗰啲直播嗰啲切片，我覺得好好聽啊，就哦，關注咗，你咁後生嘅，咁你咁後生，你都入嚟聽嘅，你都好多愛情故事噶喎。冇啊，以前有冇拍過拖噶？命啊，有冇睇過人哋拍拖啊？有啊，有冇喺公園睇過人哋拍拖啊？冇啊，咁你想唔想啊？想唔想去睇睇啊？冇睇啊，想唔想俾我睇睇你個樣啊？冇啦冇啦睇啦，冇啦，睇啦！20幾歲你唔睇，等幾時睇啊？睇唔睇啊？快啲諗啦喎，唔係你冇機會睇我噶咯喎，你睇咗我，你唔俾我睇翻你啊？睇唔睇啊？唔使咯唔使咯，唔睇嘅話，咁你到時候你30、40歲都搵唔到老婆噶喎，你唔俾我睇睇，你邊度人嚟噶？我係廣東嘅，廣東邊度噶？你住晒噶？廣州廣州，聽你把聲咁都唔似廣州啦，屌！係廣州啊，哦，有冇分紅啊？啊有冇分紅啊？從化？冇啊，哦，從化佬，點樣知道嘅？好多從化嘅伯父溝我嘅以前，後尾我唔制啫嘛，後尾又有啲後生仔我又唔好制，唉，好鳩遠嘅從化，得閒約你泡溫泉啦，可以啊，到時候約啊，你私聊好唔好？好啊，咁係咁先噶咯喎。嗯，好啦，你中意聽咩歌㗎？你哋嗰個年代嘅，周杰倫嘅，無啦啦聽周杰倫嘅喎，咁後生都聽周杰倫嘅，我哋嗰個年代就周杰倫嘅啫。周杰倫有咩歌啱啊？不能說的秘密，哦，原來我同你之間成咗不能說嘅秘密，係咪啊？好啦，送首歌俾你啦，你諗唔到會連我啊咧，係咁先啦。數學係咪體育老師教噶？吓，你嘅數學係咪體育老師教嘅？你又食嘢啊？咩？點解啊？我屌你老師，你86年仲39歲，你邊度教你噶？真係，我86年唔係39歲咩？而家26年啊，大姐。咁你2026年減去1986年，我係咪39歲啊？我又未生日。屌你老師，人哋梗肯定講大噶啦，你共講39歲，你話你41歲咧就醫院都講我39嘅啫喎，打出嚟張單。你唔計埋39加幾個月嘅，加幾個日？我39仲有幾個月先至40歲，我11月19先至40歲。
咁你冇理由乜嘢㗎，係咪先？你都85年啦，係嘛？定係我8485年，我42歲啦，我話緊42啊，咁你都可以做心保㗎咯心保過得10年就娶啦。喎，過多10年，哦，咁你個小朋友肯定有18歲啊？我小朋友，我個女18歲咯，我個仔16歲咯。笑死你啦！你使咩過多幾年啫？你過2、3年你就娶咯。唉，時間過得真係快啊！而家好似我哋呢個年紀咧，勾佬咧真係幾難勾嘅。如果有素質嗰啲哦，你敢唔敢勾啊？脱咗件衫，自己都唔想睇啊！真係仲走去勾佬。真係嘅，唔想睇啊！真係。點解連個咪都有人關注你？因為人哋想見下你個靚樣啊嘛。呢個朋友未生日保險都係39歲，你睇唔睇得到啊？啲人個個都咁講。咩39歲？冇啊！呢個朋友真話我揾道士喎，真係阿哩吉大嘢，你真係褻瀆神靈嘅呢個閪佬。講實話嘅，真係勾唔到啊，比較難勾啊！而家呢個年齡咧好難嘅，好似我31、41，唔係我31、32、33、34、35、36，我36歲之前我都有後生仔勾嘅，但係我36歲之後咧就難。睇下你勾幾歲嘅伯父咯，你想勾個30零歲嘅同年嘅比自己細嘅，唉，我冇咁實力啊！你啊勾個50、60歲咧，有啲實力嘅，行出去50、60歲嘅咧人都排住尾嘅。唉，我唔想揾啲50、60歲真係好老嘅，你睇下華哥嗰啲嘢，你睇睇。你做乜咁閪多男人都唔講，就係講華哥，你身邊冇靚仔啊嘛嚇！唉，靚仔啊，靚仔我都唔想勾啊！你睇下靚仔嘅髮型啊，日日都立立令嘅。唔想啊，太老啦，我覺得。唔係老啊，老咩40歲41、2啦。咁咪咯，你屌你老屎真係，你自己86年就39，人哋靚仔85年就42，真係你隻數真係搞鳩嘢真係。真係好難，唔想啊！真係冇嗰種慾望啊，即係唔想辣嗰種慾望。唉，你啱噶啦，揾下電動牙刷就啱啦，點震點樣都得啦，屌，打好多閪佬橫嚟打尖連上嚟喺去都得。度啊！喂，你好啊！喂，你會出聲咯喎！唉，我落去啦，俾佢哋講鹹濕古仔啊，拜拜。屌，發暈啊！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第一咪係邊個嚟㗎？喂，我同你生一個啊！第一咪係邊個嚟㗎？吓？我同你一夜情生一個。你邊度㗎？邊個嚟㗎？嚇？我同你一夜情生一個。吓？邊個嚟㗎？嚇？我同你一夜你黐咗線啊！你個音啊！你仔你都有啦。邊個嚟㗎？呢個人？喂？喂？同你整一夜情，同你生一個啦。你邊個嚟㗎？你要開個視頻嚟俾我睇睇呢個樣。我靚仔嘅。你個孫都有啦，你仲喺度講埋晒呢啲嘢，我等下話俾你老婆知，打鳩柒死你，我話俾你知。嗱，你個狠蛋！喂，啊！我同你生個啊！我都唔知你邊個嚟點生㗎，大佬。又出佬啊！啊？又出佬啊！嘿，係咁先，要發瘟啊真係。你生個啦！個死，呢個邊個嚟㗎呢個？喂，出聲啊！我啊，你又係邊個？阿妹，啊，你好，阿妹，咩事啊？今晚又唔開美顏㗎？我開咗美顏都蓋唔住我張面嘅麥屎啊！你係點樣呢？咁衰啊！紮翻頭髮先，啊？紮翻頭髮先，紮翻啲頭髮佢，冇錯啦。但我洗咗頭喎。今晚洗個頭好精神嘅。係咩？你邊度人嚟嘅？其實你邊個嚟嘅？唔記得我係邊個啫？前晚唔係練過你咩？哦，你係咪？咁你突然間連上嚟，你係想點㗎？有乜點喎？今晚見你唔係好精神咁樣。我都唔知幾精神，你到底想哎點啊？呀，你啲孖瘡仲緊要過我你啫。
孖你個屎忽啊孖倉，你到底想練上嚟做乜柒㗎？我其實唔想練嘅，咁你練上嚟把撚啊？因為你今晚冇開美顏我就練。我開咗美顏啊，但係開咗美顏都蓋唔住我嘅盛唔係你世美顏啊！你喺邊度先？喺邊度先？嚇？你喺邊度先？我喺廣東你係咪喺中山？係咪喺中山？啊，係啊，中山啲蚊仔冇咁犀利㗎。都話唔係咯，你聾嘅咩？我知你係邊個嚟啦，肇慶嘅，你個老婆走去唔肯生仔嗰個。你嘥氣，我有仔傻。啊？我有仔嘅。哦，咁冇嘢，你唔好勾搭我，放你落去。呢個又係邊個嚟嘅？唔放我嚟做乜咧？咁你想講啲乜嘢？你講啊！唔係啊，你今晚你形象唔得。你想點？倒數第一咪啊，倒數第二咪又係邊個嚟嘅？匿名嗰個。匿名係我。仲有個匿名嘅。係咪我？又係你，你講啊！我第一次練啫嘛。哦，你第一次練啊？你個本色歌你又點啊？打死落去啦，醒少少啦，你等先。即係我唔上嚟阻住晒你講故事，我上嚟叫啲人打死落去，我沖緊涼叫啲人死落去。對唔住。喂，呀死落去咁做乜嘢得㗎？唔係因為一齊落打死落去，一陣翻落去試下啦。你睇下公平，你公平叫死落去，佢過咯。咁你沖緊涼㗎嘛？本色哥。你係咪想睇啫？翻嚟睇睇。哎呀，真係極品嚟嘅直播間嗰啲人。咪想睇，阻住晒，放出話啲人都死落去嘅真係。好啦好啦，好啦。始終係我上嘅，我上嚟整緊要死落去。你咁倒數第二咪咧？倒數第二咪第一次練上嚟嘅，你想分享故事嘅定係點樣？如果唔係嘅話咧，又乜嘢嘅喎？唔係我唔想你咁樣嘅妝容。哎呀，煩到你鳩咁！啱先個後生仔都走咗落去咯，個後生仔第一次練上嚟嗰個練唔練翻上嚟啊？都係本色。第一次練咪嗰個啊！都係本色好咧，嗱，成個公屏都叫死落去。第一次練咪嗰個後生仔嗰把聲音好溫柔嗰個啊！你可唔可以練翻上嚟㗎？本色哥放翻你落去。好啦，你話事啦咁。你哥哥我又放翻你落去，因為本色哥上咗落嚟嘅咧，嗰個字送俾你嘅3個字嚇，唔阻鳩住啊！嗰個哥哥你喺唔喺度啊？嗰個好溫柔嘅哥哥你喺唔喺度？你好。又唔同一個人嘅喎，唔同啱先嗰個嘅喎。小燕姐姐你好。哦，你好，你又好好，你好，點樣啊？你又想欣賞我嘅美貌定係點樣？係啊，最近心情好煩啊，想同你傾下偈啫。哦，點樣？你係咩事？咩狀況？我哋一齊傾下。係啊，依家都唔知點講，依家個女人真係小氣啊，真係。點解？點講咧？因為前段時間咧，我老婆係發現咗嗰個咩啊宮外孕啊。宮外孕。係宮外孕係啊。啊！我知道呢件事對佢打擊都好大啊！佢身體本身都唔係幾舒服啊，係嘛？啊！佢話幾希望都係我可以陪住佢，係嘛？啊！但係佢嘅嗰啲閨蜜啊、朋友啊，都會過去陪佢。哦，明白。我真係想，係，所以話喺佢住院嘅期間啊，我都冇過去全程陪住佢啦嘛。咁你有冇去陪先？你冇全程陪，但係你會過去陪係咪？有過去，但係冇全程陪佢，一直都係佢閨蜜啊、朋友住陪，一直喺度陪住佢嘛。啊，明白。然之後咧就係啱好啦，喺佢住院嘅時候咧，又發生咗一件事。咩事？就係依家我老婆啊同我要鬧到要離婚啊咁咯。點解會鬧到離婚嘅？係因為你老婆個肚唔係你嘅定係點樣啊？係我嘅。咁係。所以話我都覺得好無奈咯。咁點解鬧到要離婚嘅？因為咧喺我老婆住院嘅第2日啊，就係有個朋友啊，突然間打電話俾我啦嘛，話佢準備生細路哥啊。
哦，就係問我可唔可以話去醫院陪下佢，因為呢個朋友我都識咗好耐㗎啦，以前都識過㗎，食過定係識過？識過，啊，哦就問我可唔可以過去陪下佢，因為佢咧都係好可憐嗰個人。點可憐法？因為佢結咗婚之後啊，佢老公一直都係喺出邊亂搞咯。哦，咁衰格㗎佢老公，多謝孤身。係，因為佢懷孕嘅時候啊，佢老公仲喐手打過佢啊，打佢啊。咁你都知嘅？因為我同啲朋友都識得好耐啦嘛。打得好犀利嘅係咪啊？係。點犀利法啊？打到全身都黑晒咯。你有冇睇過邊度黑啲啊？睇過。全身，反正成身都有啲淤青啊嗰啲啊。邊度黑啲啊？反正就係全身嘅面啊。你有冇幫佢按過啊？或者幫佢油過啊？好慘噶喎！係啊，所以話我睇佢可憐。條腰有冇瘀啊？都有。哦，個背咧？都有。哦，呢度有冇瘀啊？都有啦，全身反正大部分地方都有咯。真係陰公喎！佢老公成日都係打佢啦嘛，佢懷孕嘅時候都打佢啦嘛。哦，大髀咧，大髀有冇瘀啊？都有。哦，大髀都有瘀啊！真係慘喎！所以話佢要打電話俾我，叫我去醫院陪下佢啦嘛。因為佢大腿內側有冇啊？大腿邊有冇啊？瘀啊？嗰啲冇。哦，冇啊，算啦，咁冇你繼續講啊。所以話佢呢個喺醫院話連個簽字都冇啊，因為當時佢都喊得好犀利，我就過去咯。哦。你同佢好好㗎？係，之前佢同佢食過飯啊，食飯都同我講過，佢老公打佢啊。哦。係，就係一齊食飯時同我講過，佢話老公成日打佢啊。哦，真係好陰公喎，咁樣。係啊，因為當時咧我都睇佢可憐啊嘛，就過去醫院陪下佢咯。哦，咁你係陪到佢生啊，定係陪到佢陣痛啊，定係陪到佢幾時啊？因為老實講，佢老公真係唔係個人嚟嘅，真係連懷孕都打佢，打到全身都腫晒係嘛？因為佢順產生完細路哥，成個人啊都係好虛脫嗰種啊，好虛脫啊！嗰個眼啊面啊都腫晒啊！好陰公喎，咁樣你老婆係宮外孕，佢都已經夠辛苦噶咯。你覺得生嗰個辛苦啊，定係宮外孕嗰個辛苦啲啊？因為我覺得我老婆喺醫院有佢閨蜜啊、朋友啊，同埋佢嘅屋企人都過去陪佢啦嘛。我諗住我呢個朋友比較緊張啲啊，比較慘啲，比較可憐啲，所以話我就冇諗咁多，就直接過去陪佢咯。陪到佢生到虛脫咁慘啊！係啊，因為當時點嘅咧係佢同我老婆唔係同一間醫院嘅嘛。所以我諗住等佢生完細佬哥我先走，因為佢家姐啱好又趕咗過嚟啊嘛，佢生完我就可以走噶嘛。哦，你生完都好危險噶喎，你要陪住下先得噶，你咁快走啊？因為我諗住話佢家姐管個醫院，佢家姐嚟咗我就可以走噶嘛。哦，係咁噶嘛。你陪多佢幾日啊嘛，陰公，佢老公又唔理佢。我諗住我老婆喺嗰度住緊院係嘛，我諗住話等佢生咗細路哥，佢家姐過咗嚟，我就話可以走噶嘛。但係咁啱嘅就俾我老婆嘅親戚撞見到。咁我個老婆親戚咧就比較八卦嗰種咯，但係又多事又八卦嗰種，佢翻去就同我老婆講，結果我老婆就同我嘈咗起身咯。哦，咁佢都真係好多事㗎喎，你嗰啲親戚。係啊，親戚都係咁噶咯，依家人都係咁八卦，係咪咁多嘴係嘛？你撞見咗我同
俾人哋喺嗰度醫院啊嘛，所以話我依家老婆我完全同佢解釋都解唔通，解釋唔通，佢懷疑你啊？係佢就係懷疑我同我朋友有路。咁都會懷疑嘅，男女之間即係就咁交朋友，佢都懷疑啊？你都知啦，所以話呢家女人真係咁小氣係嘛？但係我根本就呢件事咧，其實都好簡單嘅，就係個普通朋友啊、鄰居啊，如果係遇到呢啲事啊，都會幫手啊。如果話你幫唔幫手啊，叫小圓姐姐。嗱，你等等我呢句話，你等下先講下，幫唔幫手啊嗱？我有個男仔，我問佢幫唔幫手啊？喂，你好啊。喂，阿俊仔，你幫唔幫手啊？我梗係幫手擘開睇清楚，裏邊有冇打到啦。嗰度應該係睇唔到嘅，應該打唔到嗰度咯。倒數第一咪。阿俊仔講得幾啱咯。喂，你冷靜啲，仲有啊？我冷靜唔到啊！我俾我老公打俊仔，我生嗰時你嚟睇下我啊。人哋嗰個女仔個小朋友應該都係你噶啦，我睇。使唔使一句又講落去啊？使唔使一句又講落去啊？哥哥，呢名哥哥。屌完你做咩啊？咩？人哋都咁慘啦。我未講完啊，你唔好呆咗啦。呢名哥哥。做咩啊？暫時離開。暫時離開即係咩啊？頂，佢仲要我哋女人小氣喎。老婆打咗嚟啊！咁點算啊？咁我哋繼續傾下姐姐，我哋繼續傾。繼續可以。哥哥。我只係想關心呢個朋友啫，係嘛？關心得唔夠切。我都俾我老公打，我都就嚟生啦，你哋睇下我啦。如果係作為一個普通朋友啊，呢啲都能夠幫，肯定都要幫㗎，係嘛？梗係啦。唔該，你幫我俾埋錢，幫我簽埋名咯。你唔發瘟嘅你。其實佢上邊有兩個位置都係好黑㗎，你應該睇得清清楚楚㗎。你有冇睇得清楚啲啊？講呢啲好鹹濕嘅，講呢啲你褻瀆佢哋之間嘅友誼啊，哥哥係咪？我覺得都係。佢真係友誼純友誼嚟嘅喎。呢個踩衣車你都連上嚟嘅，咁陰毒嘅倒數第一個。倒數第一咪你踩衣車，你踩衣車啦，你踩下衣車，你又連上嚟。咩叫踩衣車？倒數第一咪嗰個唔係踩緊衣車㗎，嘟嘟聲。哇！踩衣車新名詞咯，唔明啊，小圓姐姐。小圓姐姐。係。即係呢件事咧，依家呢個女人真係都係有啲小氣咯，都係。我而家問你先。佢而家係同你鬧緊矛盾，就係因為呢件事係咪啊？係，所以話依家都唔聽我解釋係嘛？我而家問你啊，個男仔個女仔係咪個肚係咪有你份啊？冇。你講嘢啊！你唔好俾我又篤爆啊！聽日你又翻嚟又同我講話。因為呢啲嘢，我同佢係一個普通朋友，因為之前食過飯同佢食過飯，都同我講過，佢話佢老公對佢唔好，佢屋企人都對佢唔好。咁佢有冇飲醉酒啊？冇，佢懷孕嗰時咧，佢老公仲喐手打過佢。俊仔，你都唔係幫哥哥嘅，俊仔。嗰啲事都係我都係咩咧？不如種關心，你唔使講啦，我幫你。停一停啦，哥哥，我幫你鬧下俊仔，俊仔都唔係幫哥哥嘅，我幫你哥哥。係我錯。係啦，嗱，哥哥，我教你，而家你老婆係咪嬲咗你？哥哥，你老婆係咪嬲咗你？係。你係咪想你老婆原諒你？係，所以話我就係。唔使講，係就得啦。嗱，我教你，咁你嗰個一般嘅女朋友生咗未？生咗啦。OK 得啦。嗱，我教你，你抱埋佢嗰個係仔定女啊？生嗰個女。你抱埋你嗰個一般女朋友個女，同埋你，心姐。普通朋友啊？你嗰個普通女朋友個女抱住，同埋你帶埋你老婆一齊去驗個 DNA， 證明唔係你老婆就唔會嬲你，明唔明啊？應該咁啊嘛，俊仔，人哋都冇事，普通嘅啫嘛。唔係咯。
因為我有事你都會幫我啦，俊仔係咪？我話俾人俊仔我冇飯食，你都會過嚟請我食飯啦，係咪？唔通有事咩？我請你食啊，心姐。唔係啊，俊仔，我就嚟生啦，你過嚟陪下我啊，俊仔。會㗎，俊仔會㗎。我梗係會啦，我扶埋你上車，同你一齊去。會唔會扶埋上床？嗰個哥哥去邊度啊？做咩小圓想笑啊？阿哥哥有普通朋友打電話入嚟。佢老婆有打你嘅，佢老婆有打你嘅。人哋啲咩暫時離開嘛，普通朋友打緊電話入嚟啊，心姐。哦，喂啊，哥哥啊，哥哥，哥哥，你暫時離開，你冇信號啊？定係你聽緊電話啊，哥哥？冇啊冇啊，我呢次喺度。哥哥你聽唔聽到我講啊？咁咧聽到聽到。因為嗰個肚唔係你噶嘛，係佢老公，佢老公又好犀利，打到咁犀利，個 B 都唔會留嘅，真係呢個 B 啊，真係生命力頑強。所以你帶埋嗰個 B 嗰個女女啊，同埋你老婆去加好驗嗰啲咩 M 咩 A 驗到我唔係你。冇笑啊，高數，我真係冇笑啊！講真，你上嚟一定要講清楚嘅。好嗱，咁啊解決到啦。我覺得都係咯，我支持心姐。佢就一直唔信你係咪？咁唔信你，咁你而家想點啊？你而家？哥哥，我呢個方法咁好，你都唔中意啊，哥哥？啊？哎呀，因為我依家係想得到我老婆嘅原諒。咁而家咪嗌你去驗咩 D 咩 M 咩 A 咯。你嗰個普通啊，哥哥聽唔聽到人話嘅啫？你嗰個普通女朋友個女抱住，同埋你一齊去加好驗咩 D 咩 M 咩 A， 帶埋你老婆去，只要驗出嚟唔係你嘅，你老婆就會原諒你噶啦。唔係嘅，我唔係話原唔原諒嘅問題啊。你講埋先講啦，小遠，哥哥咁樣做好唔好？都要打個電話俾我老婆，同我老婆道歉。但係我老婆仲道歉，你就咁去做就得噶啦。你可唔可以去驗咩 D 咩 N 啊？你老婆仲點樣啊？因為我嗰個朋友啊，特登打電話俾我老婆道歉，我老婆咧仲鬧人哋，搞到人哋啊就好過幾次係嘛？我仲講啊，我朋友用我嘅錢去住院啦。住院定係住月啊？住月。月子中心啊，住月啊，係月子中心住嗰個月子中心。你出錢幫你嗰個普通女朋友，係我借錢俾佢嘅，我朋友問我借呢個咩嘢？唔係借係俾。阿哥哥，我啱啱咪就話你咯，你係咪簽埋手簽埋個名，等人哋刪咗你先走咯？唉，唔好玩佢啦！我真係，如果我係女人啊，我係女人啦，你嚟啦，你黐線嘅你老婆而家公外人，你唔係老婆，我陪第二個女人生仔，你咪傻啊！你簽名嘅咩？哥哥可以幫嗰個普通女朋友簽名嘅咩？唔可以，佢只係陪伴嘅啫。你醫院佢簽名，佢家屬簽名，佢會證明邊個係家屬咩？唔通我點樣證明？除非以老公嘅身份去簽，佢咪就係以老公身份都好明顯㗎啦。人哋有老公㗎，咁其實呢個哥哥，你個心態係點樣？你而家都講完佢啲嘢先，佢未講完。唔係，你而家就係攞咗你就借咗錢俾佢，俾你老婆知道咗係咪？講多句落去啦。係。小圓啊，你今日個面好靚啊！啊？做好下，你今日個妝好靚啊！我落去啦。呢個還錢俾化妝。太靚啊！我落去你咧，佢都唔聽，係嘛？我同佢解釋過啦，佢老公打佢，我話佢老公屋企人對佢都唔好，喺個住院都冇人照顧佢。咁哥哥，我再問你，佢住院嗰時你點照顧？照顧到咩嘢程度？係佢生嘅時候你簽名定係點？係啊，因為佢係咪你簽名？一個人喺醫院冇人簽名，佢叫我過去幫佢。你唔好傻啦，哥哥，你唔可以簽名，你冇資格簽名，你憑咩簽名？係咪小圓？所以話我除非你係佢老公，我冇諗咁多，因為朋友需要幫忙。阿哥哥，你上得嚟唔該，你講真話啦。有咩意思啫？都唔符合邏輯嘅嘢，你講出嚟。嗱，哥哥，我相信咧，你同個男人咧冇，我相信你同個女嘅冇嘢嘅，但係個女嘅想同你有嘢。個女係咪你㗎？個小朋友應該唔係呢個哥哥嘅。唔係我。有乜可能佢可以簽名一個男嘅？普通朋友邊個俾你簽名啊？當時佢。你唔好講當時哥哥，你唔好呃人啊你！你根本上唔可以簽名。唔係你聽唔聽到佢講嘢啫？其實佢個人咧，佢唔係話好複雜嘅人嚟嘅。你聽佢講嘢。因為我覺得佢可憐，真係。我就係想你幫下佢，知唔知啊？簽名係冇可能㗎，小圓。
冇可能可以簽到名㗎。唔係，心姐，簽係可以簽嘅，因為醫院唔知佢咩關係。即係我個意思，我點解要問到呢個份上？我就想證明一點，你憑咩簽名係咁嘅意思？仲有就自己個老婆宮外人喺醫院，你仲要去幫一個同你毫無關係嘅所謂嘅普通女人去簽名生仔？你知道你當我哋成萬人傻㗎？我係咁嘅意思。哥哥，你唔好講大話，你講真話，你講大話，小圓點幫你啊？你話係咪？心姐幫唔幫嘅呢個哥哥佢係咁樣嘅，呢個哥哥咧應該係遇到一隻世紀綠茶啦。我同你講，因為佢而家咧就揾緊呢個哥哥做救命稻草嘅啫。講真，黐線嘅，咁樣嗌人去簽名唔使負責任㗎，人命關天嘅小圓，你覺得即係佢自己覺得唔如意，阿哥哥你個朋友覺得唔如意。佢就想揾個水泡，我個人認為係咁樣嘅啫。而你呢個心亦都係有問題嘅。我都冇諗咁多，因為出於朋友幫忙。冇可能，哥哥冇可能。你同佢冇關係嘅話，我同你講，我調轉個名嚟寫。一個毫無關係嘅女人，俾個電話男人，仲要喺個手術單度簽名，你唔驚有咩人身安全？Hello， 小圓姐姐，嗱，我舉個手先啊嗱，阿哥哥仔，我係想問下你啦。咁你嗰陣時係以乜嘢身份去幫你個女性朋友簽名嘅咧？你以咩身份啊？你答下我。我就係以普通朋友身份。冇可能，你知唔知？嗱，我同你講啦，嗱，我家姐生嗰陣時，嗰陣時咧，我喺度翻工，佢老公啊翻咗屋企幫佢執嘢，得我阿媽喺度。個護士問佢，因為我家姐要開刀，咁護士問佢：你出邊有冇屋企人喺度？我家姐話有，跟住佢話我家姐話我阿媽喺度，個護士問邊個你阿媽，即係話有冇，即係可唔可以話事嗰個阿媽，即係佢意思係你奶奶定係你親生阿媽？奶奶都冇權簽名，親生阿媽先有權。你一個普通朋友，你邊有權簽名呢？哥哥仔。當時佢醫院冇其他人，冇其他朋友親戚都係。冇其他人嗱，咁我又再同你講啦，嗱，我家姐嗰陣時咧，佢割膽。咁咧，佢嗰陣時我哋全部人都唔知嘅，咁咧，佢自己一個人去嘅，佢就係自己一個人簽名嘅。咁點解佢自己唔可以簽咧？要揾你呢個普通朋友簽咧？有冇咁弱雞啊？呢個普通朋友仲要係食過幾次飯嘅啫喎，唔係深入了解，唔係深交嘅喎，隻哥哥。仲要就係所有醫院第一句問你就係你係佢乜嘢？醫院係絕對要確認你嘅關係嘅。如果你話係普通朋友，你100%係簽唔到呢個名，除非你認係佢老公。你唔好話連阿奶奶都唔可以簽名，一定要親媽或者親生嘅先可以簽名。冇錯，憑乜嘢簽名？直係親屬，直係親屬。係啦。除非你簽嗰陣時，你醫院問你係佢邊個，你認係佢老公。如果唔係，你100%簽唔到呢個名。當然啦，醫院唔會睇你結婚證嘅。我問下你哋啊，我問下你哋一個問題啊，啲評論員，好似我大咗肚啦，咁我個肚咧，好似我打個比方啊，我個肚咧就係阿金吉嘅，咁咁阿金吉話幾時同你生個仔啊？即係我打個比方，我個肚係阿金吉嘅，咁即係咁然之後咧，我唔當佢係阿金吉啦嚇，咁然之後咧，我當佢係油漆佬啦，咁然之後油漆佬咧走去幫我生仔咧，咁油漆佬簽咗佢個名，咁點算啊？冇嘢㗎，即係嗱，而家就其實就嗱，假如你個肚係金吉嘅，咁你同阿金吉即係金吉成日打你，咁就變咗亮仔，你同阿亮仔好好嚇，就舉個例子，阿亮仔你阿亮仔又同你食餐飯咁樣，咁阿亮仔去到醫院就問你，阿亮仔同你咩關係？阿亮仔就認係你老公，咁就得啦。咁就可以簽㗎啦，咁阿亮仔就夾硬就做咗我仔個老豆咯喎。喺度講嘢啊！係噶，佢要去嗰個咩監護人定係咩緊急聯絡人嗰度簽名咯。冇錯，小圓，你俾我下妹啊，我落去啊。等陣，我講一句落去，一定要係金吉爺，金吉爺恭喜你，賀喜你啊！我都未有啊，而家我落去啦。啊！我都未有。所以佢咁樣簽名係，除非佢認嘅啫。講一句話，佢唔認冇可能簽到，冇可能普通朋友可以簽到。你講，我要爆料。當時咧，爆咩啊？情況都好，我都唔知係點咗，簽咗名。所以哥哥你講老實話啦，情況都好緊急嘅。我問一個問題啫，食過幾次飯點？唔係，冇嘈啲。食過幾次飯點解咧？即係成日都暫時離開。部位都知道佢有瘀傷嘅。嚇？
有得影食過幾相次飯嘅朋友，食過幾次飯嘅朋友，可以影相㗎嘛隱私部位都會有醫生，佢都知道嘅。咦，咁人哋都簽得名咯，咁梗係可以影相俾人睇啦。哥哥，你好，人哋問你啊，點解咧？你哋兩個咧嗰啲感情咧，一般般嘅普通朋友啊，點解咧？你大髀有瘀傷，你都知嘅。買啲咁隱私部位嘅瘀傷，你都知道嘅。阿小妍姐姐啱啱都問佢咯，係大髀內側定係邊個位咯？佢都話有啦。阿哥哥，係，我而家問你啊，點解你普通朋友你知道佢大髀啊，其他地方有瘀傷嘅？條腰都知喎。因為我知道佢老公成日打佢，佢都俾我睇過。哎呦！點俾你睇啊？影啲相俾你睇定就咁俾你睇啊？因為佢依家天熱啊嘛，着住個短袖，我都可以睇得到嚇。條腰又知，大髀內側又知㗎。咁佢大肚，佢着露腰衫啊！真係㗎，咁犀利㗎？我擘開隻西俾你睇，你睇下佢驚唔驚爛親個胎啊？咁啊！嗱，我覺得咧，嗰啲人咧都乜嘢㗎嚇，都比較激動啊！嗰啲評論員要埋個老婆上嚟講啦。嗱，啱先講翻簽名嗰度咧嚇，我生咗兩個細路，我第一個細路咧，我老公咧以前做領導嘅，係出差，我個仔咧就提前生嘅。其實唔一定老公簽名嘅，佢嗰度有一個緊急聯繫人，使唔使自己簽名得唔得㗎？得㗎，阿妹唔知道簽名嘅問題啊，因為佢冇生住，我知道，未生 BB 啊。我第一個咧就係我老公去咗出差，嗰陣時做領導出差冇翻，我係提前生嘅，我係揾個女性朋友去簽，佢都俾我簽嘅，係叫緊急聯繫人。我第二個細路咧就係我自己開車，我喺石灣醫院生嘅。我自己開車去生嘅，14分鐘生咗出嚟，我係自己簽名嘅。咁快啊！14分鐘就生咗個細佬哥啊！我兩個隔得好密㗎，一年生一個㗎。你生雞春都冇咁快啊！你14分鐘生咗細佬哥出嚟啊！係啊，真係快過生雞春㗎喎。係可以自己簽名㗎。一定嘅，你如果個公口二胎好快嘅，好快嘅啫。依家咧唔好特別簽名呢個問題啦，簽名呢度咧係。因為醫院你到嗰個生仔嗰一刻咧，你如果一個人去嘅話咧，你填緊急聯繫人係可以簽名嘅，你自己一個女人去生佢都可以簽名嘅。係咯，就係話自己可以簽名嘅，因為兩樣嘢我都經歷過，呢個咧就唔使有簽名。再加上我去嗰間醫院唔係話小醫院，喺佛山石灣醫院嚟講都係算善醫第一醫院噶啦，都係算好噶啦，消費都係好高嘅，都係可以簽嘅，呢個事實嚟嘅。嗱咁樣啦，阿哥哥，我同你講，你好啊，卡丁卡。想問下個哥哥，我有個問題想問下個哥哥，我啱啱舊年10月份生咗個小朋友，係咁樣嘅。依家咧，我哋全國嘅醫院係咪我冇聲定你哋冇聲？邊係你？喂，聽唔係我又聽到喎，佢哋有冇講嘢啊？聽到啊！佢哋講緊嘢，你聽唔到佢，你要 cut 落去。咁好啦，咁我落去先啦。啊。你講呢個卡丁卡，聽到啊？你講啊，聽到啊。我舊年10月就生咗個小朋友嘅，咁咧係咁樣嘅，從舊年開始咧，國家要求喺生小朋友之前係必須要夫妻雙方嘅，即係亦都唔係話夫妻嘅，應該係話當時嗰個生育產檢嘅檔案嗰度，爸爸同媽媽都要刷面。個系統先至可以入去產房。我想問下呢一個哥哥，你係點樣可以做到幫佢簽名嘅咧？如果你唔係個小朋友嘅爸爸嘅話，你根本就入唔到去。呢啲嘢我都唔方便講太多，反正當時情況都係好緊急嗰啲情況。冇得緊急㗎，因為喺個產房門前就已經有電腦攔住咗，必須要係親自刷面要影相。嗱，咁我哋繳唔繳結都好啦。嗱，呢個卡丁卡我哋唔繳結呢個問題啦。咁我同你講，就算呢個小朋友唔係你嘅，就算咧呢個女人可憐，但係你喺你老婆宮外孕嘅第二日，你走去照顧第二個女人，第一你願唔願意原諒佢？你可唔可以原諒佢？我想問下你哋，可以嘅打個1，唔可以嘅打個2。我作為一個女人，我係接受唔到嘅。
我唔會要呢個男人嘅。我係絕對接受唔到嘅。我響度為你宮外孕，我響度大出血，我響醫院入邊，你走去陪第二個女人生仔，你都戇居嘅。仲有一個就係乜嘢咧？佢絕對你借錢俾佢住院，你憑乜嘢？係嘛？阿哥哥，你連上嚟係解決問題嘅。啱先阿平嗰個小朋友上三姐姐都講得好啱嘅。你哋三個大人抱埋個細路仔，總共4個人去驗咧係最正確。我講重點喎，嗱，冇錯，你又講下嗱，冇錯，我問重點。靚仔，我問你一個問題，你同嗰個女人識咗幾耐？識多有幾年啦？有幾年係咪？係。佢係咪你前任嚟嘅？唔係，唔係，就係一個普通朋友。點解你同佢識咗幾年？咁你既然對佢咁幫助，咁你既然對佢咁幫助嘅話，肯定你對佢係有感情㗎啦，或者你哋傾得比較埋㗎啦，係咪？咁點解你娶你老婆都唔娶佢咧？因為佢係我之前嗰個戰友嘅妹嚟嘅，我同佢真係普通朋友嚟嘅，我都係見佢可憐先去幫佢嘅。哦，即係你係當兵出嚟嘅係咪？係。哦，佢係你戰友個妹嚟嘅。你聽佢把聲音，佢唔係特別複雜嘅呢個人。佢唔係奸嗰啲人嚟嘅，你睇下佢每一樣嘢都係老實人嚟嘅，一睇就知啦。你問佢邊度傷係嘛，順住去。你問佢有冇懟冧人，可能佢都仲會講話係先，都唔頂啊佢啊。佢係着咗綠茶嘅道啊！呢個姐姐我都已經講咗俾你知啦。佢唔算綠茶嘅，小圓佢唔算綠茶嘅，因為乜嘢咧？佢係佢戰友個妹嚟嘅。嗰個女仔係嗰個女仔揾水泡，你明嘛？佢揾水泡呢樣嘢係真嘅，但係你話佢世紀綠茶，佢唔至於，因為佢係佢戰友個妹，佢應該嚟講，佢同佢戰友係有感情嘅。你當過兵嗱，因為咧我聽人哋講，真係當兵嗰啲戰友嗰啲感情咧係真係好真實下嘅。呢樣嘢解釋得通嘅，但係兩個戰友食屎都要蝕啊！我同你講，戰友同埋戰友之間嘅感情好真實，其實我係信呢樣嘢嘅。真噶嘛，真係噶，大家一齊係咪先啊？大家一齊做嗰粒我到嘅地方。咁點解你點解？我問一下你啦，你願唔願意3個大人抱住個細路去驗一下先？你願唔願意？因為我同我戰友係真係兄弟咁嘅，好你願唔願意抱個細路去驗一下？呢個唔係話驗，其實呢個我覺得佢嗰個小朋友唔係佢嘅，講真嘅。嗱，我同你講啦，其實我同阿小圓嘅睇法係一樣嘅，我都覺得個細路唔係你嘅，但係為咗證明你嘅清白，你都真係要驗下佢咯。我可唔可以講幾句先啊？嗱，哥哥你講。嗱，哥哥，嗱，我都係部隊出嚟嘅，我都當過兵。你都當過兵啊？你女兵啊？好難當噶喎。因為係冇錯。係啊，先唔好講我呢 part，即係啱啱阿一針姐姐話講到話部隊啲感情，我而家可以講我自己，冇錯係有感情，係相當好嘅感情，但係並唔代表呢種感情我就可以唔理我自己嘅老婆去陪一個同自己毫無關係嘅女人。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即係作為女人，如果我係你老婆，阿哥哥，如果我係你老婆，我絕對冇可能原諒你嘅。所以你唔好講話女人小氣，放在任何一個女人我都冇可能原諒你。我就係覺得佢可憐啫。你可憐你老婆唔可憐咩？佢宮外孕啊，會死人噶。咁當時嗰種情況你都唔知佢。我知唔知係一回事，你點樣做點樣處理係一回事。你覺得佢可憐，你可以想辦法聯繫佢大佬或者聯繫佢親人嚟過嚟陪佢，你可以去，但係並唔代表你可以留喺度陪佢。你處理好啦，你當佢身邊有人啊，你就應該翻去陪你老婆。所以我絕對唔會原諒你。我朋友都打咗電話同我老婆道歉啦，但係我老婆仲鬧人哋係嘛？鬧係正常㗎。咁你覺得佢道歉咧係綠茶般嘅道歉定係真心道歉咧？你哋覺得？唔係，小圓姐姐，佢而家到而家，我覺得呢個男嘅哥哥，你當個兵，我知道你係邊種人啦。但係咧，我相信你好老實，但係你冇咩情商啊！依家都唔喺度啦。所以我都應該照顧下佢妹啊。你嘅戰友點解會唔喺度嘅？佢係得咗病走咗啦嘛。你阿戰友佢哋有幾多兄弟姊妹㗎？就係2兄妹啊？係。
哦。其實如果係咁樣解釋，都解釋得到通咯。咁啊，其實人哋講都係講得啱嘅，靚仔，我同你講啦。如果你係真係嘅，你就將個細路同你去驗一個 DNA， 其實講得過去嘅。其實我係信你嘅。嗱，我話俾你聽，我同你嘅睇法唔一樣嘅。我同阿小圓嘅睇法係一樣嘅。我覺得你嗰個細路係一定唔係你嘅，呢個係我自己嘅睇法嚟㗎。係啊，我覺得唔係你嘅，你去驗咗佢再同你老婆談判咯，因為你老婆可能大概都係懷疑呢樣嘢嘅啫。唔係佢老婆咧，佢第一懷疑，第二佢個心唔服，點解你要借錢俾人哋去住院？唔係啊，小圓，作為一個同你講，宮外孕係會死人㗎，你明唔明啊？即係作為一個女人嚟講，喂，呢個男人對我完全都唔關心，我個心好寒㗎。我問你，咁你呢個女嘅，你知唔知你老婆係宮外孕嘅？退一步去講啦，嗱，螢火蟲，你聽我講我，嗱，唔好嘈。你聽我講，退一步去講，其實呢個女嘅佢俾佢老公打，亦都冇人冇物，佢去幫佢，而且即係佢老婆真係有人喺度守住佢。其實講真嗰句啦，你都當個兵㗎嘛，輕重緩急邊樣嘢佢去幫佢，即係其實佢唔係話等佢老婆，佢嗰邊真係有人啊嘛，係咪啊？係真係有人喺嗰邊。嗱，我退一步講啦，佢係咪真係全世界死晒，死剩佢一個？唔係啱先，佢有冇父母㗎？佢父母咧，佢父母點解咁佢都有佢個姊妹，佢都有佢個朋友㗎。你一針姐姐，你可能唔明白我意思。我好理解佢呢種咁嘅重情義嘅，我理解，我亦都好明白呢種感情。我嘅意思係，佢可以處理得更加完美，唔係嗌佢24小時去陪住佢，唔係嗌佢去處理好一個身邊有人。佢個老婆冇父母㗎啦咩？有父母，但係喺外地。佢喺外地啊！朋友咧，佢喺呢邊都冇咩朋友啊！佢嫁俾佢老公啦，佢都好少話接觸外界嗰啲朋友嘅。佢老公有親人吧？我問你一個問題，佢有個娘家吧？啊，呢個螢火蟲你冇出聲字，我問你一個問題，呢個女嘅知唔知道你老婆宮外孕嘅？知道。個女有問題。佢知道你老婆宮外孕第2日係咪？阿一針啊，佢呢種咧喺我哋部隊嚟講咧，佢呢種就係嗰種即係，點講咧，好即係擔屎唔偷食嗰啲，即係我唔識點樣講，即係唔係話，因為部隊只有2種人，一係咧就好識死，一係就好醒目嘅，一係就好鈍嘅，佢就屬於係咁樣嘅咩？係，係。嚇！你講乜嘢啊？你講乜嘢啊？我聽唔到啊！我話咧喺部隊咧，男丁只有2種人，一係就好醒目，一係就好撚鈍。咁佢咧係懶好人一個呢個哥哥。即係我只能夠講佢係單向性思維。咁然之後咧，呢個姐姐你可以咁樣。我同你講啦，其實螢火蟲，你聽我講啦，其實你可能都係最近先上小圓嘅直播間嘅咋。如果你聽耐啲，你往前聽耐啲，有啲女人真係嫁到一個超級渣男，你知又俾佢打又乜嘢，真係生仔嘅時候可以唔喺門前噶，大把呢啲人啊！你聽我講啦，現實當中好多呢啲垃圾㗎，係好多好多啊！你唔知咋？如果佢真係碰咗佢個妹，真係碰到嗰啲咁嘅人，你點算？即係我意思係佢人道主義咧。再加上佢係我戰友嘅妹。我明白啊，哥哥啊，咁到底咧，你呢個戰友嘅妹咧？你咁樣啦，如果你想我哋幫你嘅，你就連你老婆上嚟啦。其實如果你連到上嚟，我都上嚟幫你講2句好話，真係嘅。嗱，我咁樣啦，我其實咧，我係好想去聽聽你呢個戰友個妹嘅。咁因為我偏向咧，我覺得咧，你個戰友個妹咧係一隻綠茶嚟嘅。我唔係咁樣認為喎，小圓，我真係唔係咁樣認為喎。係啊，即係其實我認為咧，即係嗱，我講翻我自己個人嘅睇法，你哋講翻你哋嘅睇法咯。我個人認為佢真係重嗰個戰友嘅情，因為咧佢父母嗱呢個女仔，即係佢戰友個阿媽唔喺呢度附近，因為佢係嫁得比較遠啲嘅呢個女仔。咁佢阿媽父母冇過到嚟，咁依家咧佢係即係佢亦都冇話抌低佢老婆，佢老婆嗰邊真係有人。而呢個女仔有啲女嘅真係好宅㗎，你知唔知？佢真係冇咩朋友，佢嚟到呢度，佢個老公又唔理佢，係嘛？跟住佢到喺呢邊。佢真係冇，佢唯有佢係靠佢阿哥嘅戰友過嚟幫下佢，咁有咩問題咧？嗱，呢個我都唔能夠確定啊！其實反而好多嘢咧，我睇呢件事我係睇得好簡單嘅，就係咁簡單啦。其實睇好多嘢咧，睇得好複雜嗰啲嘢，尤其今朝個阿姨啦。小婉姐姐，我都可以試下叫我個戰友個妹連上嚟同你哋傾下咯。咁你可以約個時間，叫你老婆咯，叫佢妹種嘅。
唔係㗎，我想了解下咧，到底係咪真係咁難咯？老實講啦，嗱咁多人質疑佢，你可以叫埋你老婆上嚟，叫埋你可以叫埋你個老婆，你可以後日揾個時間叫埋你個老婆，叫埋呢個姐姐啊，呢個比較困難嘅姐姐可以連上嚟，我哋一齊傾傾。嗱，即係咁啦，戰友，即係大家都係當過兵嘅，我係咁嘅意思。幾時開波先？我幾耐咧？我就因為我聽日要飛，後日要放假，再大後日啦，我可以連15號。哥哥，你咩兵種啊？呢度唔好講，我可唔可以唔好講啊？螢火蟲呢啲有乜問題啫？封我號咯。唔會呢個唔會，呢個好正常啫。啲解放軍係啊，因為扮係唔好講呢個詞，真係會封號。我講真嘅，唔係講真，唔係講笑嘅。哥哥，你咁樣啦，即係大家都係戰友，即係我可以理解你呢種情，我亦都相信可能有難言之隱。但係無論點都好，即係我係企喺一個中立嘅角度，你亦都要體會到你老婆。佢咁多人陪伴都不及自己嘅老公喺身邊㗎，你一定要理解佢，因為你上到直播間，我聽咗咁耐咧，你只係認為佢小氣，你到而家你都未徹底咁認為你係錯。我知道，我咁對我老婆，我真係我心都過意唔去。冇錯，你首先你一定要認錯，你錯咗啦。但係依家我老婆佢唔聽我解釋啊，我講咩佢都以為我佢㗎。佢唔聽你解釋係正常㗎，呢啲唔係佢小氣啊。我攞條命去幫你生個仔，你連佢上嚟，而且咧，你嗰個 DNA 真係要去驗下佢嘅。你驗下佢又代表你真誠，你啱啱都應承咗啦，去驗下佢。佢可以啊，嗱，你聽佢人係好直接噶嘛，好直接可以講。支持啊，真係講，或者你驗一驗。自己噶嘛，你都係要證明自己噶嘛，係咪？你證明咗呢點，你再慢慢同佢講，因為咧，我相信你呢個人比較單向性思維，你亦都唔係嗰種好浪漫或者好識講嘢嘅人嚟嘅。呢個我聽你講幾句我知噶啦，但係你一定要放低姿態，因為你喺呢件事情上你真係做錯咗。作為一個男人，喂，你咁個佬，如果做當兵嘅話，如果叫你去做偵察，咁咪真係死梗。如果好似你咁樣，佢做唔到，應該都唔會話做偵察嗰度咯，哥哥你咁樣嘅條件。算啦，佢個智商嚇。即係我即係真係都唔識講啦，真係。阿小圓引導你，你知唔知啊？你真係一個傻仔嚟㗎，小圓引導你啊！你唔好講傻啦，對我哋嘅。你又話又黑晒，咁你諗下，你知唔知接落嚟人哋本身我都唔想再連上嚟嘅，一針針我聽佢咁話講話，即係大家都係。我覺得我應該適合去做偵察嘅，我覺得我會比較適合。即係佢呢種係單向性思維。你都唔係好適合，我適合話俾你聽啦，我適合。你做偵察。你得我唔係啊，其實我有以前就諗咧，如果我入咗去咧，我就想做火頭兵嘅。火頭除火係啊，煮餸嗰啲啦。你煮餸叻咩？佢有得食啊！一般啦，有得食啊嘛。係啊，真係啊。係啊，好伙食㗎。你當你去到嗰個環境，你就知㗎啦。哇！嗰陣時我哋九唔搭八都可以塞得入嘴啊。我啊嘛。喂，講時講喎，你阿螢火蟲咧，如果你係可以即係當到兵，即係你應該係好犀利嘅喎，可能整個省都冇幾多個女兵㗎喎。係啊，女兵呢個就唔講啦，唔講啦，呢個就嗱，我都話唔講得㗎啦。係啊，你好犀利喎，真係嘅喎，因為當女兵係好犀利嗰啲人嚟嘅喎，真係萬里挑一嘅喎。唔講啦，呢個唔講啦，因為佢話佢係部隊嘅，我先上嚟即係嗱，阿哥哥成日離開啦，哥哥你可以約個時間約埋嗰個妹妹啦，同埋約埋你嘅太太上嚟傾下，睇下有冇時間，你回關我先啦，好唔好？好。嗱，咁我連下一個，你可以回關我約你哋時間都得嘅。好。嗯，好，多謝晒。會幫你㗎。會上嚟幫你㗎。係啊，即係作為女人，我哋即係企喺個中立角度啫，佢都係單向性思維，好單純啊。希望你哋可以幫下我。係啊，解除呢個誤會咯，解除呢個誤會咯。但係哥哥，你呢段時間你都係要即係誠懇啲啊！女人好易氹嘅啫，你誠懇啲。係啊，應該我都話我老婆都成日佢都唔聽我講咩，就聽唔入。成日都係你同我冷戰啊，諗嘢啊，依家都返咗娘家咯。唉，我真係而家真係唔知點講啦。嗱，我教你啦，佢冷戰都好，有冇拉黑你啊？冇啊。冇咪久唔久啊發個520啊，久唔久啊發個1314。唉，發呢啲冇用嘅，你唔講得清。
你起碼要做啲係啊，要嘢講清㗎。，你要將呢件事講清楚佢。你話你係第一時間去驗咗個 DNA 佢，第二日講上嚟，我哋幫你說服佢啊。其實你都係，其實我覺得如果作為丈夫嘅話，揀你呢種人都幾好嘅。講真嗰句。兩睇咯，姐姐一針姐姐兩睇啦。兩睇啦，兩睇啦即係情商比較低啊，係咪？係啊但係魚強長又唔能夠兼得嘅呢個世界上。嗱，哥哥我放你落去先啦，多謝晒你連麥啊。我都落去啦，小圓姐。好，拜拜。多謝小圓姐姐，拜拜。嗱，我哋有請。